呢條片就會講解一條有關消費與競爭嘅消費者盈餘啦，同埋政府干預入邊嘅配額crossover 嘅題目啦。咁呢條咧就唔係我自己出嘅，係我哋學校嘅 quiz 嚟嘅。咁我哋一齊睇下條題目講咩啦。首先，若政府對物品 X 實施配額並限於40單位，總消費者的盈餘嘅改變係幾多咧？咁我哋而家可唔可以睇到啦？我哋咁其實第一步應該畫幅圖出嚟先嘅，係啦。EQ SD 咁我哋見到啦，由呢度可以見到個均衡嘅應該係價格係14嘅時候，係啦，交易量就係60。OK， 咁我哋而家知道啦，佢哋本身嘅要揾改變啊嘛，咁應該揾咗原本先嘅 before 先嘅消費者盈餘喎。咁我哋揾翻書啦。消費者盈餘係咩咧？咁佢嘅計法咧就好簡單咧，就係邊際利益啦，同埋價格嘅總和啦。咁即係點啊？咁我又重溫消費者盈餘嘅 concept 係咩啦？佢嘅定義就係消費者為咗獲取多一個單位嘅物品而願意付出嘅最高代價。咁好少難明。咁其實我哋講翻人話咧，就係佢覺得佢自己賺咗幾多啦。咁即係例如呢個 D 類就知道佢係邊際利益嘅曲線啦。咁即係咩意思咧？咁例如我哋當睇一睇呢度啦。需求量係啦，20嘅時候0嚟嘅，即係呢個位啦0。我哋畫埋先，跟住再講解落去啦。18、16，咁18嘅時候咧，佢嘅價格18嘅時候咧，需求量就係20啦。16嘅時候咧，需求量咧就係啦40啦，唔係好啱比例啊，唔好意思。咁好，我哋啱啱講翻啦，佢嘅咩意思咧？就係當佢覺得佢即賺幾多啊嘛，咁當佢買頭20件嘅時候咧，呢個 concept 一陣計數其實幾緊要嘅，所以要留意下啦。就係當價格14嘅時候，佢買頭20件嘅話，佢覺得自己賺咗幾多啊嘛，咁佢其實咧喺頭20件嘅時候，佢係願意支付18蚊嘅。佢願意為咗買頭20件嘅，佢係肯俾18蚊嚟買嘅。咁而家事實上個價格係幾多啊？係14啫嘛，係咪？咁其實對佢嚟講咧，買呢20件咧，佢就覺得佢自己賺咗4蚊啦。係啊，講多次啦，就係而家價格係14，因為均衡點喺呢個位啊嘛。咁佢買頭20件嘅時候，佢願意俾18蚊嚟買嘅。咁佢就會覺得自己喺呢20件入邊每買一件，佢自己賺咗4蚊啦。咁我哋由此咧就可以知道，推翻我哋嗰個條式出嚟啦，就係嗰個MB 減翻 P 嘅總和啊嘛，係咪？呢個就係計法啊嘛。咁個原理就係咁樣啦，就係佢覺得自己賺咗4蚊喺20件入邊。咁所以咧，我哋由呢一忽開始咧，就知道佢呢一個位嘅消費者盈餘咧，就係18減14乘20啦。跟住佢未買完喎，佢繼續買落去。咁你假設佢係會買到佢個邊際利益等於價格㗎嘛？咁 OK，佢而家買完啦，佢唔得，我未夠，我要再買，但係我淨係願意俾16蚊啫。咁都 OK，其實佢都覺得自己賺咗喎，因為佢仲有呢10件咧，佢係肯俾16蚊去買嘅，但係價格14蚊啊嘛，同頭先一樣啦。咁所以其實咧，佢喺呢20件入邊咧，佢就覺得自己賺咗20蚊啦。係啦，咁佢理論上咧，佢都繼續買落去，因為未賺晒，咁佢就覺得佢仲係可以賺啊嘛。咁所以咧，14蚊係啦，佢14蚊仲有20件，咁我理論上咧，其實應該係包括埋呢一個位嘅，即係佢係啦，佢就願意俾14蚊，用14蚊嚟買。咁其實冇賺到啦，佢覺得自己咁係咯，唔知使唔使計埋，但係寫埋係 OK 嘅，因為呢個底0嚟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本身啦，我哋計一計先。呢度4乘20加2乘20，佢本身咧消費者盈餘咧就係120蚊。寫出嚟，係啦，120蚊。OK，咁我而家睇下發生咩事啦。嗱，咁可能我哋就會誤以為其實 area 係嗰個消費者盈餘啦。咁其實我哋概念上係咁理解嘅，因為我哋就係呢一忽就係佢覺得自己賺咗啊嘛。但係計數上咧，我哋唔可以直接咁樣底乘高除2嘅，咁係會計錯數㗎。咁呢度就唔講點解啦。但係我哋就要緊記，就係題目嘅時候係要咁樣逐 part 分翻開嚟計嘅，先可以計到個啱嘅答案嘅，即係120蚊。好，跟住而家
下一步啦，政府實施配額並限於40單位，咁咪就畫條新嘅 supply curve 出嚟啦。40單位即係呢度啦，係啦，我哋限咗喺呢一個位，咁即係個消費供應曲線就變咗呢個啦。咁我哋而家多再講少少比較基本嘅 concept 啦。咁我哋新嘅均衡點喺邊度咧？都喺呢度定呢度咧？咁其實咧點都會喺呢度嘅，因為呢度先係 S 同埋 D 相交嘅位啦，同埋佢買40件都未㗎，佢只可以買40件或以下啊嘛。咁佢冇可能喺呢度買嘅，因為其實佢冇理由蝕錢㗎嘛，係咪？佢呢度係40嘅時候個價格係12，咁佢唔會呢度買㗎嘛，係咪一定喺呢個位買㗎？sorry，16買嘅，係咯，冇乜特別 common sense 係咯，就係總之 SD 相交就喺呢度啦。好，咁你翻嚟啦 ，after 計消費者盈餘喎。咁係啦，我哋都係睇翻啦。啱啱冇講到呢度添，其實佢20係零嚟㗎啦，係咯，即係20蚊佢唔會買啦，咁所以就冇計到啦。佢唔覺得自己賺咗錢啦，因為佢冇買到啦。係啦，咁所以呢個其實唔使理嘅，對翻呢個20係啦。好，咁我哋就 after 啦，計翻新嘅消費者盈餘啦，都係同頭先一樣啦。佢頭18件咧，我哋畫翻嗰個均衡點就喺呢度啦，價格呢度啦，交易量喺呢度啦，40、16係啦。咁佢而家就係啦，佢頭20件同頭七一樣啦，佢願意俾18蚊嚟買嘅頭20件，但係而家實際上價格咧係16蚊，咁又同一個道理啦。佢願意俾18，但係個價格係16啫，即係佢覺得自己賺咗2蚊。咁佢買20件啊嘛，咁好簡單啦，就係18減16乘20啦，就係佢頭20件嘅消費者盈餘啦。咁未夠喉噶嘛，繼續買落去噶嘛。咁發現原來係冇啦。零嚟㗎啦，因為佢唔鬼死賺咗啦。佢之後嘅20件咧，佢只係願意俾16蚊啫。咁市場價格又係16蚊喎。咁其實咧呢個位就冇消費者盈餘啦。係啦，16減16乘20啦。咁呢個係冇消費者盈餘嘅，係啊。咁所以咧新嗰個就係2乘20啦，就係40啦。咁題目問改變啊嘛，40減120咯。即係負80完咯，係啦，改變就係下降了80啦。係啊，唔好意思啊，我啲字係核突少少，深感抱歉，應該明嘅大家，係就係咁樣啲題目。